今年我哋嘅開局咧都叫做幾理想啦。咁其中咧嚟自內地嘅南向資金咧持續，我哋都見到加碼流入去港股嘅市場。咁根據呢度上邊一啲南向資金嗰個即係數據顯示啦，咁今年首季咧南向資金已經係接近有4400億嘅港元。咁3月份個資金咧更加係過去4年裏邊嘅新高。以港股咧如果係一啲收益型嘅投資策略咧，係可以為投資者喺一個咁波動嘅市況底下咧，平衡佢哋嗰個即係投資組合嘅即係回報嚇，同埋減低佢嗰個即係風險。我哋咧一路咧都覺得收益個主題嘅策略咧，仲有其中一個選項咧就係高息股啦。咁所以我哋認為咧，呢個係一個好好嘅時間咧，係令投資者咧去重新部署佢哋嘅投資組合，去建立一個更加適合時機嚇，令到個組合能夠避開一啲好唔明朗因素，而配置高息防守性股咧，係可以減低投資組合嘅波動性，獲取一啲更加好嘅即係額外收益嘅。咁呢一隻恒生高息股30指數嘅 ETF 咧，已經係正式上咗市㗎啦，亦都係喺香港裏邊咧第一隻係每一個月派息嘅股票指數型嘅 ETF， 咁目的咧就係好明確嘅嚇，咁我哋係希望為投資者帶嚟一個每月派息嘅穩定收益，同時咧喺而家咁複雜嘅市場環境裏邊咧，係捕捉一啲資本增值嘅潛力嘅。咁恒生高息股30指數咧最新嘅平均股息率咧係7.41%。嚇，咁呢一個即係股息率咧係一個參考咯。咁其實咧我哋亦都咧做咗一啲比較嘅。呢個股息率咧喺過去5年咧嚇，即係都係持續高過香港整體市場。尋求穩定現金流嘅投資者嚟講咧，係一個非常吸引嘅選擇。中國市場依家嗰個風險啦，仍然都係受嗰個關稅影響。所以我都建議用一個降零政策啦，就係一個 barbell strategy 啦，咁去平衡翻高息同埋增長型股票嗰個比重。高息股嗰邊咧，我哋建議就可以買入啲銀行啊、電信啊，咁啲盈利能力比較穩定啊，現金流比較穩定嘅股票啦，作為一個抵禦嗰個波動性嘅股票啦。咁另外一方面，我哋都可以加入一啲增長能力比較強嘅股票啦，譬如啲科技啊、互聯網啊，同埋個別嘅消費股。咁去平衡翻個增長同嗰個風險。咁好似頭先阿胡斯達介紹啦，咁我哋嗰個恒生高息 ETF 都係一個好選擇喺如果大家想配置高息股嘅時候。咁最後我哋睇一睇嗰個資產配置啦。市場方面我哋都最睇好多係內地同香港。咁尤其是港股，咁我哋覺得嗰個科技提升啦，同埋嗰個政策咧會繼續幫到個市場。另外估值提升啦，長線嗰啲結構性改善咧，有機會提升翻佢個估值。咁呢啲都係嗰啲長線投資者比較關注嘅指標。